這張皇帝的地圖現場，在地圖內記載的就叫做為地圖追的地點。激氣啊！佢唔係沉緊，多手係一艘特別製造可以潛落水底嘅船，唔使問佢哋梗係落去海底嗰度尋寶啦。跟住佢哋啦，手足。但係虎克船長啊，乜我哋唔係去揾翻我哋艘船唔見咗個撈咩？我哋都仲未啊！而家有新任務，同我追住嗰班細路海盜啊！船長，我哋艘船唔係特別製造，所以係唔可以潛落海底噶。你用下個腦咪會諗到有咩方法可以跟住佢哋咯。哦，慘啦！無論如何，我點都要搶咗嗰班細路海盜嘅寶藏。船長，我諗你可能想睇下嗰邊有啲乜嘢。慘啦！點解會咁樣㗎？繼續泵得小高，因為船長同史密先生喺水底下邊不斷需要氧氣補充㗎。係啊！基地上就只能對待，基地上基地地到基地做基地。你話係粒神奇嘅珍珠啊？聽落係個寶藏嚟喎。快手啲啦，市民，幫我搬開個貝殼。快啲放我落去啊！點解講嘅？我揾啦，船長。快手啲啦，市民，快啲攞起嗰粒珍珠，我要將嗰粒珍珠據為己有。哦，船長你睇下，係我哋個船撈啊！我哋揾到寶藏之餘，亦揾翻我哋個船撈，真係任務超額完成嘅。唔好再咁多廢話啦，市民，幫我快啲攞起嗰粒神奇珍珠啦！係咩？不過冇人可以阻止到我。你哋聽住，我一日攞唔到粒珍珠都唔會罷休嘅。船長你睇下嗰邊，哦，鯊魚啊！走啦，市民，走啊！走緊㗎啦！老實話你知啊，呢個工作真係比我想象中悶100倍。今天我今天追着你，今天我追着，今天我追着呢，今天我追着小南，真係超大條啊！我哋都會就做我哋做學的不對的。大傻小高，你兩個蠢材真係冇用，快啲同我上返嚟！